終於都到咗3晚啦，大家睇下尊拍現幾靚，同埋呢尊好大嘅撈壺。翻到嚟呢尊粉紅色嘅象神就係呢間廟嘅指標啦，所以亦都有好多人咧中意佢呢度做粉紅象神廟嘅。呢間碧斯一定。我諗或者有好多嚟過 Bangkok 嘅朋友都已經嚟過呢間廟嘅啦。如果未嚟過嘅朋友，我哋都好建議大家嚟參拜一下，因為佢除咗有好多神可以俾你參拜之外咧，佢就有好多好靚嘅打卡點，你哋大家可以過嚟影下相。好似呢度咁，呢度過條橋過去對面有一個佛蓮，喺個佛蓮上面呢啲景觀都幾靚。咁我同阿豪無論去到邊度咧，一見到布塔威咧都會去拜下先嘅。呢度你只要隨意添香油啦，就可以拎到一塊金箔去黐佛像啦，去做一個禮佛嘅功德。而呢度只要40匹咧，你就可以拎一眼油燈去到象神面前做一個供燈祈願啦。之後都係循例咁打下卡、影下相咁，仲有好多地方都冇拍到，因為時間太趕急。最後當然仲有我最中意嘅觀音娘娘。